以下內容可能令到大家情緒不安，請各位聽眾自行選擇。唔係要你怕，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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唔係要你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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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係要你聽。星空奇談。歡迎大家嚟到今晚3月9號星空奇談嘅時間，喺直播室呢一度呢，有我係小英，我係所羅門王。大家好啊。OK， 今日呢同大家講好多奇奇怪怪嘅嘢，有鬼揞眼又有啦。今日真係啊，包羅萬有，上天下海都有。連我哋地平學說呢都有攞埋出嚟講啦。但係今次呢呢一個呢係比較特別啲嘅，關於地平學說個，一陣間同大家講下。好嘅，但係我哋開始嘅時候呢，講下呢個靈異當年今日先。靈異當年今日呢，其實我係想講兩個新聞，一個係3月9號，一個係聽日3月10號。拉更嘅咩？兩個唔同嘅，但係3月10號嗰個呢，同一間個鬼揞眼，或者係嗰個叫做究竟去咗邊蕩失咗路嗰個事件，亦都有啲關係，嗰個有啲關係。即係鬼揞眼嗱，首先鬼揞眼你講緊嘅係即係一般嚟講鬼揞眼咧，就係你蕩失路，或者你冇辦法可以出到去，揾到條出路，嗰啲叫鬼揞眼，係啦。或者我哋有啲聽眾咧，曾經有一位聽眾講過，佢發現啊，佢話佢經歷過一個喺屋村嘅鬼揞眼事件。屋村都要鬼揞眼。佢話咧嗱，如果我冇記錯，位聽眾咧，佢話佢有一次咧就要佢住屋村嘅，咁咧佢就要攞啲嘢落嚟俾佢嘅朋友。咁佢個朋友就喺街口度等緊佢，咁佢話咧佢攞住嗰樣嘢咧，唔知係啲咩，我唔記得咗係啲咩靈異物件啊，或者咩邪嘅嘢啊，定係咩啦。總之佢行樓梯，佢唔係搭電梯嘅，嗰啲舊式屋邨我諗冇電梯添啊，可能。咁佢行樓梯，佢行極條樓梯咧都唔完嘅，佢又覺得自己咧行嚟行去，就算點樣行咧都行唔出，揾翻嗰個出路落去樓下。即係只要行咗好耐，定唔知念一句咩經。咁跟住之後呢，就揾到條出路落到樓下啦。咁佢就話問佢朋友講，唔好意思，你等我咁耐。佢話唔係啊，我唔係等咗你好耐啫嘛，一陣間啫嘛。但係佢就覺得自己喺嗰個樓梯嗰度，個屋村個樓梯嗰度呢，就行咗好耐。咁呢種係其中一種鬼揞眼咯。係啊係啊，呢種係一個好似一個嗰個 Infinity 嗰個 logo 咁呢。其實你係不停咁就行緊一個 loop 嘅。係啦，即係好似不停咁回打又行，回打又行。咁但係其實你喺原地度行嚟行去嘅。冇錯啦，嗱，我哋講嘅其中一個呢，嗱，或者我哋可以講咗嗰個先啦。呢個嘅靈感係嚟自羅馬尼亞一個被譽為全世界最恐怖嘅森林。個名呢，我真係唔係幾識讀啦，叫 Hoia Baciae 羅馬尼亞文嚟㗎。羅馬尼亞嘅恐怖森林啦，算啦。羅馬尼亞就即係 Transylvania 嗰一頭。咁 Transylvania 你都各位都知道最出名嘅咩吸血僵屍，The Castle of the Dracula。咁係因為寫吸血僵屍 Dracula 呢本書嗰個作者 Bram Stoker 咧，佢係去過呢一個 Transylvania 呢個城堡，跟住咧佢就攞咗呢個城堡嚟到做一個靈感，再加埋 Transylvania 曾經有一個王子叫做 Vlad the Impaler， 佢係好中佢嗜血嘅，佢好中意打仗，仲要係不留活口嘅一個殘忍嘅王子嚟嘅。佢殺咗嗰啲人之後喺戰場邊咧，嗰度全部都係死屍，佢唔留活口嘅，全部都要死。咁佢好中意用一招咧，就用一支長矛就串燒。Yes， 冇錯，仲要插喺個地下，一支支串燒。咁所以話嗰陣時咧，Transylvania 係一個好血腥嘅一個國家。呢個 Vlad the Impaler 佢殺親人都有好血腥，全個地下都係血紅晒。佢就最中意望住呢啲血，企喺其中一支串燒滴緊血嘅時候，喺下邊開張台喺度食飯。所以佢呢一個嗜血或者喜歡見到血，從來冇人講過話佢吸血㗎。但係嗰個殘忍同埋嗰個喜歡血嗰個背景，就係吸血僵屍 Dracula
嗰個故事嘅背景嗰個主角嚟嘅藍本，然之後再將你啲寫編劇嘅犀利啦，有呢啲咁嘅嘢，你就可以再有一個地方有一個古堡係佢以前屋企嘅，咁你將啲故事砌砌埋埋，咁咪變咗一本好暢銷嘅小家説傳戶曉啦。係啦，跟住之後咧就變成世界各地咧就話有吸血鬼啦，會吸血咁呢一樣嘢。咁所以 Transylvania 其實係一個俾人一種神秘感，羅馬尼亞有神秘感嘅地方。佢哋嗰個恐怖森林咧就係咁樣嚟嘅。咁話嗰個恐怖森林咧係好一棵棵樹啦，好密嘅啲樹，同埋咧因為多樹，所以成日都好煙霧彌漫。但係有好多人中意去喎。因為好浪漫啊 Yes 係㗎，亦都可以令到人好心境平靜。但係因為呢個森林咧，因為濕度高，所以比較涼爽，同埋咪就係蒙蒙查查咁咧，行過都覺得靚啲咁嗰隻咧。但係佢入邊嗰啲樹咧，棵棵都成200幾歲嘅，即係所以好高咯。所以咪有樹精咯，參天古木有樹精嗰啲你無人。端端又出現樹精，唔係，即係佢咁恐怖咧。啲人話咩？50-60年代曾經見過有不明飛行物體 hover， 即係喺呢個樹林上面飛過嘅，跟住就開始咧發生啲好奇怪嘅事件，就係頭先嗰啲啦。譬如話試過有最出名嘅係60年代，話佢哋嗰度有一個牧羊人帶住200幾隻羊，唔知點樣咧就係蕩失咗路喺呢個森林。嗱，你話鬼揞眼又好咩都好，總之咧佢哋冇翻過出嚟。一個牧羊人再加200幾隻羊，就算你200幾隻羊啊死咗啦，條屍喺度係咪？臭添啦。係咯，就係話佢哋咦點解行咗入去之後就冇再出過嚟啦？佢有入冇出咧？呢一個亦都係發生過喺一個5歲嘅細路女身上。話嗰個細路女嗱，我又唔知道個故事點解一個5歲嘅細路女會入咗個森林係咯，自己一個入咗個森林，咁佢唔見咗，就發散晒人入去個森林度揾咗20年，都揾唔到呢個細路女。咁你當佢死咗啦，但係20年之後，呢個細路女無端端走翻出嚟，冇長大過，仲係20年前嘅樣，冇錯，仲要着翻當其時一模一樣嘅衫，仲係冇殘到添，冇樣貌一樣，即係佢可能會覺得自己只係入咗去一陣間，但係原來佢到翻出嚟嗰陣時，已經過咗20幾年。另外又喺呢個森林，差唔多咁嘅故事。呢個森林好得意嘅，佢就係咁樣等你個人入咗去，蕩下之後，呢個世界喺出邊不停係咁喺度 run。但係裏邊嘅時間就好似停咗一樣。係啦，佢只係可能覺得自己有可能行咗一節，係冇我可能過得5分鐘、10分鐘、1個鐘，但係原來出邊已經過咗幾廿年。有句咩中國說話叫咩？山中方一日，人間2000年。就係呢一樣嘢啦。原來 Romania 都有嘅。咁話有個女人俾人發現佢傻下咁喺個森林度走出嚟，着住啲舊衫，但係喺佢身上面有錢嘅。佢嗰啲錢呢係15世紀嘅錢嚟。呢個女人係一個15世紀嘅人，佢唔知喺個森林入邊蕩咗幾耐。但係出到嚟嘅時候已經變翻現代人，變翻1960幾年，係15世紀喎。係咯，所以呢個森林，所以係被譽為全世界最恐怖嘅森林。我其中講嘅一段頭條呢，就係同呢個森林嘅現象好似啦。故事發生喺1879年3月10號，美國嘅曼徹斯特，唔係 Massachusetts 麻省。麻省 OK， 喺美國嘅麻省有一個女人，佢個名叫阿 Ann， 咁佢就同先生即係同佢老公咧已經結咗婚3年噶啦，一路都生活好愉快。有一日呢個女人突然之間人間蒸發咗，一出咗街冇翻過嚟，諗可能俾人殺咗啦，可能俾人捉咗或者跟人私奔啦。咁佢嘅老公咧又係揾咗20幾年。揾唔到，咁啱都係20幾年，係好似一個周期咁樣。嗰個時間嘅效率咧，可能就係嗰個數，譬如你喺嗰度蕩咗1個鐘，呢度就等於20年啦。一係咧就係有一個類似嘅蟲洞，係咯，咁咧喺呢個蟲洞係不停咁樣移位嘅。咁咧如果係喺呢個Transylvania 嗰個森林咧，你走咗入去咧。又係韞你20年就掟翻你出嚟，但係其實可能你喺入邊只不過係短1個鐘，係啦，你覺得自己蕩失路1個鐘，咁而家呢個蟲洞咧又去到美國啦，係啦，又係韞你20年，冇錯，20年之後咧，佢仲好笑喎，佢老公不停咁揾佢啦，咁揾咗佢成20年都揾唔到佢，咁啊佢老公已經放棄噶啦。
可能覺得個老婆就係我哋頭先所講遭遇不幸啦，或者可能跟人走咗佬啦，係咪？好啦，佢話咧好奇怪地有一日咧20年之後，有一日佢老公翻屋企見到佢老婆喺廚房煮飯，唔係啊嘛，佢又見到佢老婆喺廚房煮緊飯 ，and then 佢老婆着緊嗰啲衫咧，就係佢失蹤嗰陣時嗰啲插，佢樣冇變過，咁咪即係好似個5歲細路女一樣。冇錯啦，所以我話嗰個事件好似佢樣冇變過嘅，冇老過，完全係同唔見嗰日一樣。係啦，佢老婆咧又從來冇講自己呢20年去咗邊，佢老公亦都冇問。嗱，我喺呢度其實個故事睇到呢度，我係覺得佢個老婆可能覺得自己出咗1個鐘㗎咋，或者佢只係諗住出去散一散步，跟住翻翻嚟咯。係啊，所以我使乜同你講啫？咁係佢個我係嘛？個老公又唔問，佢老公可能係覺得唔好意思，我老婆可能走咗佬，而家後悔啦。但係點會冇老到啊？唔好玩啊！佢個老公真係冇問乜都，佢話佢老公乜都唔敢問，冇出過聲。但係總之個老婆係當繼續冇事，繼續跳舞喺度做嘢，咁佢咪由得佢繼續咯？但係冇理由，冇理由。嗱，故事真係咁講㗎，真係冇理由。故事真係咁講。如果一個女人佢係一個精明嘅主婦啊，即係收音機旁邊嗰啲主婦都會明我講乜。佢哋一翻屋企打開個雪櫃，發現裏面啲嘢。有冇雪櫃100幾年有喎？100幾嘅係真係100幾可能冇。但係唔緊要，你就算屋企啲乾貨啦咁講啊。佢哋如果翻到屋企發現屋企啲乾貨同佢出門口嘅時候唔同咗呢，第一件事就應該會去揾或者係會去問，點解我準備好晒嗰啲嘢唔見晒搬晒位？嗱，你唔好話俾佢聽呢個男人20年冇搞過個廚房啲排位啊，或者佢甚至20年都冇喐過個老婆梳妝台上面嗰啲嘢呢。嗱，我唔知道佢有幾長情。或者 whatever， 但故事就係咁講啦。故事就係咁講啦。好啦，但係未完嘅，好奇怪地咧，佢又係咁樣生活咗3年，又係3年，好奇怪，周期嘅，有3年，跟住3年之後咧，佢老婆又突然之間出咗去，又唔翻嚟，但係今次咧就冇再出現過啦，就唔係20年啦，就唔係啦，係冇再出現過一路都。就可能變成嗰個15世紀嗰個女人啦，要等幾百年先會出現翻。呢啲案件咧，或者呢啲事件，全部係記錄在嗰啲叫做不能夠解釋的謎嘅現象入邊。咁亦都佢哋以嗰陣時嘅人嘅智慧係冇辦法到解釋究竟發生咩事。仲有一個咧差唔多，但係呢個真係英國噶啦，呢個真係英國。就我快講呢個故事啊，係講有個女人。咁佢咧就又係嗰啲100幾年嗰啲年代咧，佢就喺英國俾一個男人請佢翻屋企幫佢湊細路，做呢個保姆。咁呢個男人係好奇怪嘅，佢話咧嗱，你喺度幫我湊細，佢住宿嘅喺嗰度。即係佢請咗一個人翻嚟湊細路。係啦，佢就同個男人就同個保姆講，佢話嗱，呢度度個房你都去得，咁似嗰棵禁果樹，喺呢一間房你唔去得。嗱，就算你入去咧，間房入邊有個箱。你一定唔開得，係啦，唔好打開。就算你真係打開咗，跟住點咧？係佢冇講，冇講。總之係唔得嘅，唔可以打開嘅。好啦，咁就好似禁果一樣。你唔講喎，由自可。你講咗我就心喐喐噶啦。冇錯。咁呢一個保姆咧，佢喺咁耐以嚟咧，佢一路都循規蹈矩，但係佢個心係囉囉攣，直至到佢等到呢個男主人有一日唔喺屋企啦，咁佢就真係走去呢間房。就開咗嗰個箱，咁佢見到個箱入邊咧有一樽咧，好似精油咁嘅嘢，佢就將個樽有幾香喎，佢就將佢搽咗上眼嗰度，好似人哋嗰啲牛眼淚咁樣搽咗一針喺眼度。佢覺得佢以為一定有法術嘅，我希望可以睇到 remote viewing 咧，我可以睇到遠距離天眼通係啦，覺得有天眼通。好啦，咁到底啊，搽完呢個好似牛眼淚咁嘅嘢，佢係咪真係有天眼通咧？唞一唞，翻嚟話你聽。歡迎翻返嚟第2節嘅星空奇談。
嗱，小英搽完油啦，嗰位女士啊，個 Nanny 啊，到底發生咩事咧？梗係吳江師傅啦，搽完油係咪？隻眼係咪大啲咧？係咪閃閃令咧？嗱，據講啦嚇，據講個故事啊，喺呢一啲叫做靈異檔案入邊咧，就講呢個女人佢搽完咗啲油喺個眼之後咧，佢突然之間嘅身體就被一股力量扯咗去第二個環境，去咗一個好似森林啊、花園嘅咁嘅地方。就見到一班好似神仙咁嘅小精靈，即係會飛嗰啲 Twinkle Bell 嗰啲咧，咁就係啦，喺度開緊 party。咁佢亦都見到人叢中開緊 party 嘅其中一個就係佢老闆嗰位男主人，所以佢唔喺屋企，所以佢亦都唔俾佢去搞呢一堆油，就係咁解啦。咁佢就匿埋喺一二角。咁呢個女仔啦，佢就匿埋喺二角，想睇下佢哋究竟做乜，亦都唔想俾佢個主人睇到，佢個老闆睇到。但係點知咧，最後尾咧都係俾佢個老闆睇到。哦，睇到咗之後，發現咗佢咧就知道，咁啊冇喎，佢淨係一拱就 send 翻去嗰間屋嗰間房嗰度，佢就跌翻出嚟。咁即係佢老闆都唔係人嚟噶啦。佢老闆有咁嘅力量咧，可以去到精靈嘅世界，穿梭於精靈嘅世界同人類嘅世界之間。咁翻出嚟之後咧，佢老闆就打發佢走啦，俾埋人工你走啦。但係又冇話叫佢唔好講，乜都冇喎。但係佢出翻去呢個世界之後咧，佢發覺已經過咗10幾20年，佢湊嗰個細路女都已經變成一個20幾歲嘅人。出邊嘅世界，佢嘅屋企人全部已經過咗20幾年，話揾佢唔到，話佢失咗蹤，完全揾佢唔到。但係個細路女佢 suppose 係要湊佢嘅。係啊，但係個細路女已經長大成人。咁個細路女點長大成人噶？我點知啊？我真係唔知啊！我淨係知道個故事呢，呢個什麼靈異檔案入邊就係咁樣講嘅。而呢個女人呢，佢喺嗰個精靈嗰個世界，佢只係過咗一個好短嘅時間，佢只係真係一個好短嘅時間，見到人哋喺度唱歌跳舞翻啫嘛，跟住俾人一嘢拱翻出嚟。冇錯啦，嗰個時間嗰個觀念呢，係兩個世界之間係唔同嘅。其實呢啲故事就係想帶起呢一樣嘢啫嘛。喂，咁其實如果聽你咁樣講，同呢個日本嘅自殺森林呢，都好似嘅喎。自殺森林唔係講話應該係好多人喺入邊自殺。幾樣嘢啦，首先我哋之前一開始嘅節目一開始嘅時候，我哋講過鬼暗眼呢一個理論。咁其實鬼暗眼呢個理論有幾套嘅解釋嘅，其中一套解釋好簡單嘅啫，就係好似其中一個故事呢，就係講話喺佛羅里達有一對西人嘅夫婦，咁佢哋去探佢哋個女，咁呢喺佢哋門口，你知佛羅里達係有黑熊噶嘛，咁呢原本佢兩夫婦就諗住就出去買嘢嘅，咁啊一路行呢，佢哋都冇嘢啊，正常啊，陽光普照，準備行去架車度。忽然之間咧，佢哋行到出去之後咧，唔知點解喺佢眼前咧出現咗隻黑熊。跟住隻黑熊就襲擊佢哋啦。咁啊，當然亦都有受傷，不過就冇事，兩個都生還咗。咁但係當佢哋警察問佢嘅時候咧，佢就唔知隻黑熊好似係忽然之間喺我哋前面出現嘅。咁但係咧，就有人話見到，其實根本嗰隻黑熊一路都喺佢哋嘅 driveway 嗰度咧，喺度徘徊嘅。但係偏偏佢哋兩個就見唔到。但係佢兩公婆係完全見唔到，直頭行出去好似送死咁樣。嗱，呢個就係其中一種鬼暗眼嘅理論，就係話因為要達到某一啲目的，或者係叫做揾替身，或者係想你去送死，佢遮住咗隻眼，等你睇唔到一啲嘢。然後佢一放開隻手，等你睇到嘅時候，其實架車已經撞緊埋嚟。係啦，所以鬼暗眼有其中一套解釋呢，就係咁樣嘅解釋，就係譬如揾替身啦，想害你啦，或者唔想你見到某一啲嘢啦。而另外一套就好似我哋頭先一路聽嘅呢啲咁多嘅蕩失路啊嘅故事，就係話佢遮住你隻眼，等你揾唔到出路。咁咧，你喺一啲森林啊，或者一啲郊野公園啊，或者一啲好僻靜嘅地方咧，你就行極都行唔到出去嘅。係啦，喺度不停咁兜圈，你都走唔出嗰度地方。咁呢個就係另外一套鬼暗眼嘅一個說法。咁佢哋話嗰個恐怖森林咧，就或者叫自殺森林咧，其實就係第二種，就係話因為之前喺嗰度自殺嘅人咧，佢哋嘅怨靈亦都係困住咗喺呢個森林裏邊。即係如果用呢個日本嘅講法咧，就係話其實成個森林咧係一個好大嘅結界。而呢一個結界佢嘅效力咧，就係令到你行過去嘅時候，你係揾唔到出路嘅。
即係所以話並唔係話你會唔會肚餓㗎咁？你呢個就係個時間上面啦。對佢哋嚟講，時間亦都已經唔係一個 factor 嚟嘅。即係當你喺入邊係困咗喺個結界裏邊嘅時候，你可以困上10年8載。我都唔肚餓，又唔使去廁所。你係冇咗時間呢一個牽制嘅，即係個身體嗰個機能好似停咗一樣。但係你係感覺到一路流逝，即係你會知道啊，我喺度困咗好耐喎。係，但係你係唔會肚餓啦，你唔會上去廁所啦，即係你嘅身體機能就停止咗，但係你個思想係延續嘅。係，所以你係會好痛苦。咁有好多人就喺呢啲情況之下，原本冇嘢㗎，我唔係諗住入去自殺㗎。不過當你被困喺一個你冇辦法行到出去嘅困境嘅時候，你個人即係講句唔好聽，即係人都癲，而導致去自殺。而一自殺之後，你四周圍嘅呢啲咁嘅困局呢，噗一聲就解開咗，而嗰啲搜殺隊咧就會揾到佢條屍體啦。揾到你條屍。你頭先記唔記得啦？其實咪後咧，我哋交代嗰個羅馬尼亞森林嗰陣時，咪講話現代而家啲人，就算知道呢一個羅馬尼亞咩呼啊布庫森林，對呢個森林，佢咁猛或者咁多靈異嘢，但係仍然有好多人入去嘅。話因為尋求一個好舒服啊、安寧啊嘅心情出，又唔係話個個入出去都有意外，你嗰下抵死喎！你唔知幾時先係自己中招嗰個，但係有好多人喺入邊行翻出嚟嘅時候，有啲係個身體被灼傷，或者成身生滿晒 rash。咁樣走出嚟嗰時，你有個好科學嘅解釋㗎。嗱，因為咧呢啲比較濕度高嘅或者係啲古原始森林咧，好多時其實裏邊啲樹上邊咧都會生咗好多苔蘚類植物啦，甚至係會有一啲係攀藤啊或者啲有毒嘅植物。咁呢一啲嚟講，當你喺個森林裏邊，你開始有少少蕩失路咧，佢哋就咁解釋，你可能會掛住睇路，你會揩到一啲樹啊，或者撞到一啲嘢，即係你個人會比較慌失失啊。咁你揩到呢啲有毒嘅苔蘚或者係植物嘅時候，咁你咪會有生嘢啊，會有生嘢咯。同埋因為有某一啲菌類植物，佢哋會散播一啲類似係孢子咧喺空氣裏邊。咁如果你係對呢啲嘢敏感嘅話，吸咗咪又有。咁你吸咗，你咪會你嘅身會起紅疹啊，你會過敏啊，呢啲情況其實都有機會。但係你就會話喂，咁點解我淨係喺呢個森林裏邊會有呢啲情況出現咧？你啲樹最後生嗰棵都200幾歲喎。因為你平時喺出邊你係唔會有機會接觸到呢一類型嘅孢子啊嘛。所以呢個咪用科學嘅方法，你夾硬要去解釋嘅話，都可以講得通。如果你哋去睇呢一個森林咧，其實我想傳俾大家聽，係好值得大家去睇。你傳俾佢哋聽。HOIABACIU 係啦 ，Romania 呢個森林。羅馬尼亞。你入去睇多幾個網站，有好多網站介紹入邊嗰啲樹啊，嗰啲樣咧，其實好恐怖噶。有一啲嘅，因為佢哋已經幾百年歷史啦，嗰啲樹咧已經生到係變咗形。有一啲你即係初開頭我咪話。樹精嘅，有好多棵佢哋俾人影到嗰個影像，就真係好似兩個人攬埋一齊啦，或者大家攞隻手，兩棵樹喺度握手連埋一齊，你覺得佢哋嗰個形狀係俾你會覺得佢哋係有生命，咧佢哋本身係有生命，好似 Lord of the Ring 咁。係啦，你會覺得佢好似係精咁，反而仲要俾你嗰個感覺咧係，我都好似 Harry Potter 啊 Lord of the Ring 咁咧，夜晚咧呢啲樹咧可能會喐㗎，會行嚟行。有人咁樣講過㗎。呢啲咁嘅奇怪森林咧，佢哋啲樹咧係會喐噶，會移位。係啦，點解你成日你靠應棵樹嗱？我喺呢度畫個交叉，我綁條紅繩，咁我跟住呢度行咯。我再見到條紅繩，我咪知道我嚟過呢一度咯。咁我咪向另一個方向行。但係如果嗰棵樹會喐嘅話咧，你就嚟去，你都係見到嗰個紅繩，你點都會行唔出嗰個紅繩嘅位置。嗱，呢一樣嘢同我頭先所講嘅呢個日本個自殺森林係曾經有人講過話，有啲探險隊或者有啲後生仔，佢哋諗住用科學嘅方法入去呢，就係譬如拉繩啦，做記號啦，到最後佢哋都係蕩失路，係要靠警方真係去救翻佢哋出嚟嘅。佢哋就係話冇理由嘅。我哋係明明做晒記號，但係呢，當我哋再跟翻啲記號行嘅時候呢，我哋就喺度氹氹轉。但係我哋揾到我哋嘅記號，只不過啲記號令到我哋更加氹氹轉，走嚟走去，走極都走唔到出去。同埋我亦都提一提大家呢，諗下呢個奇門遁甲，
哦，中國嘅奇門遁甲。好似阿金庸先生所寫嗰陣時寫啲英雄傳啊，黃藥師咧個桃花陣咧，據講嗱，我淨係睇戲嘅咋嚇，睇戲講話桃花陣啲樹會喐噶嘛。咁我諗冇咁神奇。所以咪做咗，咪定咗個陣，嗰啲人永遠走唔出嗰個陣咯，因為啲樹喐咗，你根本都唔知道個出口入口喺邊咯，差唔多咁嘅原理。但係咧，相信如果係睇翻奇門遁甲裏邊咧，我絕對唔熟嘅，但係我知道佢哋係有能力係利用一啲嘢嚟迷惑人心，而導致到其實你原本係好正常咁樣行，但係你其實係行緊圈圈嘅。呢啲所以亦都係呢個中國嘅呢啲咁玄妙嘅一啲術數咧，係你冇辦法可以解釋到或者係明白嘅。而且牽涉到植物嘅咧，仲係呢啲我哋根本唔知咩種類或者咁耐歷史嘅一啲植物咧，話唔定好似你頭先所講嗱，我哋以猜到以咗科學嘅解釋去解釋嗰啲人入到去話點解佢會失咗常咧？點解佢冇咗方向感，或者點解會想自殺會死？有可能佢吸咗嗰啲嘢。嗰種嘢令到你個腦產生幻覺，再加埋你之前可能聽到嘅故事，跟住你嘅眼前就會見到嘢，或者你會有一啲好特別嘅思想諗法啦，係啦，諗法突然之間，因為你已經黐咗啦嘛，係你已經黐咗啦嘛，吸咗嗰啲嘢入個腦都又好似真係唔出奇喎。咁跟住你咪自殺咯，冚頭埋牆或者 whatever 咯。所以成日啲人咧嗱，我唔係要解，唔係叫做嗰啲叫咩話一樣嘢解釋晒所有嘅現象嚇，啲人成日都講話樹精，唔知點解咧？我成日都信咧，植物係可以有成精嘅，係我信嘅，由細到大都信嘅，即係要尊重一啲咧好古老嘅植物咧，所以我完全唔敢種嘢。嗱，印第安人就係㗎，印第安人係好相信每一樣嘢都有靈，所以佢哋係好尊重大自然嘅每一種嘅生物或者植物，因為佢哋都相信佢哋背後係有一股靈喺裏邊。如果佢到咁上下有咁嘅功力啊，已經到上下，植物係有生命噶嘛。我哋一陣間會同大家講嘅係有而家已經有人證明咗，發一個機器係可以好遠都知道邊啲係生邊啲係死啊嘛。咁如果你植物係有生命嘅，到咁上下嘅時候，佢已經可以令到自己噴出嚟嘅嘢，或者散出嚟嘅孢子，你掂到我，當我要播種，或者你風吹一吹，我就可以喺啲葉喺啲樹枝嗰度散啲嘢出嚟，我啲整啲皮出嚟，整死你哋啊！吹啲皮出嚟咧，嗰啲樹皮咧，可能一吸入咗之後咧，我就令到你哋會有奇怪嘅幻覺，有奇怪嘅行動，咁啲人會賴咗，梗係俾樹精迷咗啦。但係佢可能係吸咗一啲嗰棵樹所形成散發出嚟嘅一種嘢 ，make sense 嗬？嗱，你頭先講啲咁有科學根據，係啦嘅推測，嗱，我又講翻啲有科學根據嘅解釋。佢就話點解逢親到夜晚黑就會講話你會有機會俾人鬼揞眼，等你行唔出一啲好偏僻嘅一啲路呢？通常呢啲情況有幾個重點係一定要先有嘅。第一就係黑。係，第二你係一個人，第三你就係要行一啲你比較陌生嘅路，亦即係話你係唔認得四周圍嗰啲建築物或者坐標或者係啲路標嘅，去一條村啊咁之類嗰啲。好啦，你達到呢3點之後，點解你就會蕩失路呢？呢一樣嘢就係同你隻腳嘅長短有關。唔係啊嘛，我短腳嘅，出咗名，你唔好嚇我。唔係話兩隻腳都短，佢係因為人呢，其實冇一個人佢兩隻腳係完全一樣長嘅。所以咧，當你有一隻腳長一隻腳短嘅時候咧，嗱，你日光日白嘅時候，你可以靠你隻眼去望住你行緊嘅路或者方向咧，去 compensate 翻你。其實你行緊嘅時候咧，係一路片嚟片去嘅。不過因為你望到，所以你一路可以調校翻你行一條直線。但係到夜晚，當你隻眼失去咗呢一個調校嘅功能嘅時候，你完全只係靠隻腳同埋你嘅感覺。你以為你係行緊直線，因為你兩隻腳其實我行歪咗。其實你如果拉條長線呢，你係一路喺度行緊圈嘅，因為你永遠係一隻腳大力過另一隻腳，因為你有一隻腳係 pivot foot， 一隻腳係發力腳嚟噶嘛，同埋一隻腳係長少少，一隻腳短少少。你喺度咁樣一路行呢，你拉條長線嘅話，你其實一路你係行緊圈嘅。科學嘢嚟㗎。科學嘢嚟㗎。
我哋而家翻嚟第3節嘅星空奇談啦。嗱，小英啊，頭先你咪講過咧，某嗰個森林裏邊，某一啲人行入去咧係冇嘢噶，好似一個普通嘅 hiking 咁，跟住行翻出嚟嘅。冇錯。但係某啲人咧一入去咧就會蕩失路啦。係啦，點解有啲人有事又有啲人冇事咧？嗱，我啱啱就呢一樣嘢咧，我就揾到咧喺幾年前啦嚇，香港一個都幾出名嘅一個玄學家叫做李成澤。咁佢曾經係解釋過嘅，佢某一啲人咧係特別容易鬼揞眼嘅。即係啲鬼特別容易中意揞佢眼啦。係啦，咁我哋假設佢哋蕩失路就係鬼揞眼嘅原因啦。咁佢第一個原因咧就係話，如果你嘅名裏邊咧有一啲字係有啲靈異啦，或者係有啲邪啊，有啲兇咧，或者係啲唔好係啲惡劣嘅字眼嘅話咧，例如咧，冇人叫自己，冇人會改個名叫阿死嘅啫。嗱，咁其實呢樣嘢並不是話係個字眼上邊係兇邪嘅，即係話其實首先你要由一個姓名學上面嚟講啦，因為首先個名咧，其實每一個字啊，佢喺無形中都有一股神秘力量。哦，咁啊係。如果唔係你使乜要攞個名去計咧？新嘅喎，嗱，呢個唔係阿李先生講嘅，係阿老師姐講嘅。老師姐曾經講過一個，佢話點解啲人，如果你改嗰個名係改得啱，你會突然之間由好運滯變成好勁呢？你睇我以前拍檔就知啦，好勁到而家不得了啦！改咗名之後，咁佢話呢係嗱個名要夾啱你嘅八字啦，又要夾啱你嘅屋企人同你一齊有親密嘅一啲屋企人嘅八字，因為驚你改咗個名之後，淨係旺你，但係你累死晒隔離嗰啲人，咁冇意思啊！佢話改咗個名之後，同你計啱晒啦，你頭先所講嗰啲係咪陰陽啊，要協調啊，五行嗰啲，係啦。佢話你要用嘅意思，真係如果老師姐有一日同我改咗個名啊，你叫鄧小丑啦，以後我唔可以話哦得啦，你同我改咗算啦，咁鬼核突個名，我唔叫人哋，唔好意思啊！如果真係有人叫小丑嘅，唔好意思啊，我係咁講啫嚇。因為如果有人叫鄧小丑，咁老師講話哦好核突，咁我收埋唔用啊，證件改咗就算啦，唔話俾人聽。佢話唔得，佢話呢個名咧，因為講出嚟嗰個發音咧，係直接影響到你周圍身邊嗰個氣場。當你話俾人聽嗱，所羅門以後見到我唔好叫我小英，你要叫我鄧小丑。連名帶姓咁。冇錯，咁你就每一次見到我咧，你咪好老遠噶嘛？喂，阿鄧小丑啊！當你每一次講親呢3個名喺我面前嘅時候，我就會影響到我嘅氣場，令到我嘅運會有一個改變。佢話嗰個原理大概就係咁，即係我以我嘅慧根擊到嘅就係咁多嘅啫。冇錯，咁其實同阿李成澤講嘅都好接近嘅。佢就話咧，其實你嘅名裏邊嘅每一個字咧，對你身邊嘅事物咧，其實都有一個吸引力嘅。即係正所謂啊，同性嘅相吸，即係好嘅又吸，唔好嘅又吸，唔好又吸，咁就視乎咧你個名裏邊嗰啲字啦。咁所以頭先所講嘅就話，如果你嘅字裏邊咧係一啲比較有啲邪或者有啲兇嘅字咧，咁呢啲字就會吸引一啲唔好嘅運程啦。咁好嘅名咧就會招來一個好運嘅。所以由呢一個角度嚟講嘅話咧，如果你嘅名裏邊係有啲唔好嘅一啲能量嘅話，或者你係改咗一個屬陰嘅名咧，係啦，佢就會令到你嘅人咧，平均嚟講，你嘅情緒都會比較沮喪啦，會比較低沉啦，咁就容易令到你嘅大腦係出現一啲短暫嘅混亂嘅。咁呢啲人咧就比較容易遇上鬼揞眼嘅情況出現嘅。咁呢個咧就係佢講嘅第一種人，係比較容易會有鬼揞眼嘅情況。即係同你個名有關啦。係啦，咁其實第二個都係同佢個名有關，基本上全部都係同個名有關。OK。而第二個咧就係如果你個名裏邊咧有一啲先人或者係古人嘅用過嘅一個名嘅字眼，即係其實開頭嘅時候你會覺得，喂，幫屋企個細路改翻個好英嘅，譬如話雲祥咁樣講。係啊，我姓諸葛嘅，我要我個仔叫阿亮咁。係啦，咁即係你要用咗一啲古人嘅名，聽落去好似好正咁，但係其實咧就唔係咁好嘅。原因就係話一啲先人嘅名字咧，其實佢已經係用咗噶啦。喺佢在生嘅日子已經將呢一個名嘅運勢啊各方面用咗啦。咁而家佢已經係做咗古人啦，即係已經身故咗。而你 carry 佢個名，而呢個名理論上應該係屬於一個唔再存在嘅一個係唔在世嘅人嘅名嘅話呢，咁你就會招惹到一啲唔好嘅運程啦。因為你亦都會將你自己同靈界嘅嘢呢會更加接近，
所以呢一樣嘢咧都唔係咁好嘅。喂，但係有啲問題喎，嗱，你嘅真名啊，我唔講啦嚇，我啊叫鄧小英，咁我點知道可能百幾年前、幾百年前，可能真係有一個古人叫鄧小英嘅咧？佢或者係唔好下場嘅，或者甚至佢可能當佢飛黃騰達㗎啦，做個好有錢嘅人嘅，但係個運煙俾佢用咗，咁其實我真係唔知，無從考究嘅。嗱，我諗其實我自己嘅解釋啦，我覺得有啲嘢你有心同你冇心嘅分別啦。因為如果你當日你取呢一個名字嘅時候，或者你父母幫你改呢個名嘅時候，你係明知道呢個係一位古人嘅名字，即係個背後嘅動機係啦，你借佢嘅名字，我希望你好似關雲長咁勇猛咁樣。好，我就改我仔叫雲長。咁你由細到大，你都知道點解你叫雲長呢？就係因為你係借一個古人嘅名呢。咁所以頭先所講，其實好多嘢都係由心生嘅。咁因為如果你用一個古人嘅名，而你嘅心係知道你係借佢嘅名嚟用嘅話，咁你就會同呢樣嘢會應驗咗。咁但係如果你只不過咁啱撞到幾百年前曾經有人用過，你完全個心唔係咁樣諗嘅，咁我相信呢樣嘢應該就唔 apply 嘅。咁當然，如果出邊有啲高人係可以俾啲意見咁啊，梗係最好啦，因為呢個係憑推算啫，咁究竟係唔係真嘅呢？咁啊真係要問翻一啲喺呢一方面嘅專長先會知道啦。咁第三樣嘢呢，就係話，如果你嘅名裏面嘅用字同你嘅命格係呢個五行不合嘅話，即係撞啦。咁如果撞嘅話呢，都會令到你嘅人生，譬如話你本身你嘅人係好旺水嘅。而你原本你近水嘅話，對你嚟講就好嘅，但係你偏偏改個名呢，係好大火氣，係好重火嘅，咁就會同你嘅命格撞到七彩啦。咁呢啲人呢，都會由原本係一個好名，都會變成一個空嘅名。所以話呢，即係如果大家信嘅話嚇，喺五行我哋都有陣時講開玄學，都會講話改名嗰個重要性，一定要夾晒五行。你條命係缺乜嘢，你就係一個。因為你天生條命係咁，你唔好改噶啦，係咪？係。你個五行出好啦，咁你揾啲咩嚟到補救咧？就用嗱，你要缺一啲嘢，即係有個窿啦。咁你用你個名填翻個窿咯，嚟補翻個窿咯。但係而家呢一個 case 就係話，你唔單止冇填到個窿，你仲特登掘深啲添。咁你咪即係聽跌親啦。好咧，咁呢一樣嘢咧就係話，你亦都呢一類嘅咧名咧，亦都會導致到咧。咁呢個人係容易會有機會鬼暗眼啦。好啦，咁其實講咗咁多，佢都會俾翻啲 tips 你嘅，就係點樣可以喺鬼暗眼嘅情況之下可以自救啦。脫生聽落去咧就好似有啲幾好笑嘅，但係咧你不妨可以試下，如果有機會。如果有朝一日嗱，大家記住啊，呢啲話唔定有一日你用得着噶，大家可能我哋都會可能用得着。首先咧就係話你盡量咧就減少呢啲不必要半夜三更一個人去到一啲郊外嘅地方啦。各位喜歡靈探嘅朋友，你自己要小心啲啦噃。好啦，咁如果你發覺到你行嚟行去都好似唔知行去邊嘅情況之下咧，首先就停低，安定咗自己嘅心神先，跟住咧就向住一個固定嘅方向咧，就係吐口水。吓？係啦，跟住你吐咗個口水向嗰個方向咧，你就向住嗰個方向行。有冇講話東南西北？冇，唔使嘅，唔使嘅。即係譬如話你覺得，咦呢條路，我就要想向呢條路行啦。咁我就吐啖口水，向住嗰方向吐一啖口水，然後就去翻嗰度行。跟住再吐一啖口水，再向住嗰行，即係好似用口水嚟幫你開路。哦，即係口水行，口水行咁樣。係啦，佢係原因咧，人嘅口水咧其實充滿咗陽氣嘅。吓，我以為係殺菌嘅，口水的確係殺菌嘅。係啦，咁咧對一啲揞住你眼嘅靈界朋友咧，都有相當嘅一啲驅趕嘅作用。我自己一口水，即係唔使流眼淚啦。係啦，即係喂，咁如果我咧即係咁樣啊，舐啲口水然後搽落眼度咧，咁會唔會更加有效咧？我嗰啲我諗唔係口水，唔係攞嚟開眼嘅。咁咧佢就用呢個方法咧嚟作為好似一個引路咁樣，就你一吐咁你向住個方向行，用呢個方法咧。就可以令到你自己可以一路行出你想要行嘅出路啦。吐到咁上下，口乾啊！我各位即係聽到好實際地會口乾，咁點咧？去行山最緊要帶樽水啦，係啦，就其實咧就係以防萬一啊！去旅行咧，我哋叫人哋帶備啲乜嘢？你嘅係啦，你嘅 hand carry 啊，或者喺你架車度啲乜嘢預備你拋錨嘅時候要用。咁你去行山或者出去夜晚靈探嘅時候呢，最緊要就係帶翻樽水。人哋問你點解要帶水咧？因為我第日方便我有口水攞嚟咧。
攞嚟吐口水用嘅。喂，不過講開咧，我哋一路喺度講緊，譬如話，如果你鬼咁眼嘅時候行路，好似喺度兜圈。係。但係我一喺度諗翻咧，我哋有另外一個 topic 咧，我見到呢個 topic 嘅時候咧，我又諗下，其實同兜圈呢樣嘢好似。係呢個就係圓同平嘅分別啦。我哋而家轉第二個話題噶啦，各位係。轉第二個話題。因為最近有人攞咗呢一樣嘢嚟到講，亦都去賴落去 YouTube 嗰度。你有冇睇 YouTube 嘅習慣？我咧就唔中意，因為我覺得佢實在有時講啲嘢咧太過偏激，同埋係好有呢個目的嘅。係。因為正所謂點解人哋要花咁多心機製造一啲片擺上 YouTube 咧？呃 like 咯，然後賺錢咯，即係有個目的噶嘛。係噶，所以你反而一啲學術性嘅嘢，人哋真係未必會咁有心機。因為如果我啲嘢明知道係黃道嘅，係啱嘅，係有晒證據、有晒支持嘅，你上堂有得學，你睇書自己可以有得學。我唔會擺上 YouTube 啦，係嘛？我擺上去 Discovery Channel， 即係我擺上啲大台嗰度，佢哋都會肯播。但係點解淨係喺 YouTube 度先肯播咧？其實 YouTube 咧，即係咁樣講啊，我哋嘅節目都有喺 YouTube 嗰度，好多而家聽緊嘅聽眾都係因為 YouTube。我講緊呢啲係一啲好似好有學術嘅但係嗱，根據好多嗰啲科學家啦，或者一啲學者佢哋都咁講，唔係話 YouTube 唔好，但係你要自己識得揀嚟睇。YouTube 上面係百花齊放嘅，各位，有假嘢，有真嘢。最近有人擺一條 YouTube 片啊，泰文嘅，大家有冇睇過？好經典嘅，嗰幾條友咧喺度地下度掃下掃骨，跟住咧就話拍到 YouTube 上話嗱，而家有人可以喺 YouTube 辦埋新聞報道添㗎，可以㗎。咁啊話俾你聽咧，有唔知邊個泰國定邊度咧發現咗巨人嘅骸骨。跟住幾個人咧就踎喺度咧，好似啲考古學家喺地下度掃。咁你就咪啲大家對考古學嘅認識咪就係踎喺度攞個掃喺度掃咯。咁你咪覺得好考古咯嗰個樣。咁就好大個巨人嘅骸骨嚟嘅，有頭骨即係成副骨咁擺晒喺度。但係其實咧，如果你識睇泰文嘅話咧，人哋就話俾你聽嗰個咧，其實佢哋嗰個唔係考古嚟嘅，係一個台灣嘅藝術家做咗一個大嘅人骨。係當藝術展覽攞咗去泰國度展覽，但係就可以俾喺 YouTube 上面嗰啲人咧，淨係截圖出嚟，然後就加啲 caption， 然後喺上面打個大標題，終於有人喺泰國發現巨人骸骨啦！咁樣嗰啲，即係你都笑，佢喺 YouTube 上面係好多呢啲以假亂真嘅斷章取義，冇錯，呢啲咁嘅假片，一啲謬論。佢哋可以嘥好多嘅精神，用佢哋嗰啲 graphics 天才咧做仲有做 video 嗰啲才能咧，嗰啲才華，做啲好靚嘅 video 出嚟，話俾你聽，又切晒圖啊，畫晒地圖啊，會喐啊咁樣咧，真嘅一樣，真嘅一樣，然後話俾你聽一個 theory 一個概念咧，其實係假嘅，係冇證據，但係好多人就睇，哇！你咁認真做啊，一定係真嘢嚟噶啦。YouTube 上面係有好多嘢係教壞人或者係呃人噶。所以咧，有時睇嘅時候咧，都真係要自己去多方面考證，唔好話一面倒睇完 YouTube 就信晒。當然整下蛋糕嗰啲有乜所謂啊？人哋真係想 share 分享嘅，有個圖睇下好過我齋講教你整蛋糕。好，即係你睇個圖點樣整蛋糕，我講10分鐘你都未必明，但係一睇你就知道點做啦。即係呢啲好表面，一睇到就知道係教你做嘢嘅。咁但係今期出咗一個新聞，就有一位學者嚟到講有一個現象，令到一啲人睇完 YouTube 之後，由完全不信變成完全信晒，咁係乜嘢呢？我哋每一次講開呢個話題呢，我哋啲聽眾呢有好多都笑嘅，但係我哋有差唔多成萬，我哋有萬幾位嘅網上嘅擁躉啦吓，星空奇談嘅擁躉，
我會相信可能會有人係 buy 呢一個學說，但係佢唔會咁講出嚟，因為佢一講出嚟咧就俾大家一齊群毆噶啦。即係呢個咧就係地平學說。但係其實真係因為我自己就從來冇喺 YouTube 度去睇過地平學說嘅呢一啲片，所以你頭先都講啦，如果我真係要睇嘅話咧，一定要肯定咧，我對而家地球係圓嘅呢一個理論咧係要堅信不疑咧先好睇。如果唔係，我可能都會過底變咗有呢一個有咁嘅可能，因為2018年嘅時候係喺美國係開始咗提開第一個嘅地平學說嘅研討會，一個好大嘅 conference。咁其實我一路都想揾嗰個教授咧傾下偈嘅，但我又驚俾啲聽眾鬧，我搞錯啊嘛！啲咁嘅人嚟講個地球係平嘅，OK？咁但係咧唔係我哋好奇噃。最近有一個大學嘅教授，佢係用一個客觀者嘅角度去睇，究竟去出席呢一個 conference 地平學會 conference 成個講座，呢啲人有幾多個其實係嚟咩心態？你哋係信噶，定係嚟八卦噶，定係純粹嚟踩場嘅咧？咁佢發現咧，其中有30幾個人係因為睇咗 YouTube， 係人哋叫佢睇啦，佢係由完全一個所謂唔信地平學，而睇完 YouTube 片之後，變咗對地平學深信不疑。其中29個啦吓，我可以咁講，29個都係因為某一個好多人睇嘅 YouTube 片係關於地平學說，仲話用好多個科學嘅解釋嚟到解釋點解地緣學說係唔通嘅。睇完之後呢班人就信晒，跟住咧就去參加呢個地平學說嘅研討會。而我話29個入邊咧，其中有一個阿叔咧，佢話係因為佢個女同佢個女婿睇完呢個 YouTube 片，再轉述嚟到說服佢，令到佢對地平學說突然之間信晒，跟住就跟晒眾信徒一齊去參加地平學會嘅研討會。咁所以呢位科學家其實係帶俾各位話俾你哋聽， YouTube 上面有好多嘢係科學可以解釋得到。例如你記唔記得嗰個水平線嗰個地平學會嗰啲人馬啦，其中有一個我諗好多聽眾你自己小學都有講過呢啲物理嘢係嘛？點解人或者我哋行緊喺海啦，向水平線望過去，我哋個 horizon 你唔會見到弧形噶噃，永遠都係直線嚟嘅，平嘅。佢話如果地球係圓嘅，你應該見到有啲彎彎地，有啲圓噶啦。但係點解你永遠喺個海嗰度見到個地平線？嗰個係咪叫水平線啊？係啊，都係直嘅咧。咁仲唔係其中一個證明地球根本就係平，因為成個海都係平嘅。得我明呢個科學家咪話咯，呢啲咁嘅嘢，你睇緊 YouTube 嗰時，點解你會信嘅咧？你冇睇過，你冇聽過讀 physics 有教過嘅咩？即係話當你一隻好細嘅蟻企喺一個籃球上面，喺嗰隻蟻佢嘅視線範圍，佢永遠都唔會睇到嗰個籃球圓嘅，係啦，佢永遠喺佢嘅視線係只會睇到個籃球平嘅，就係咁嘅原理啫嘛。但係冇人信我，竟然有人信啲 YouTube 片咧喺度講呢啲咁嘅嘢咯。但係其實好好奇嘅，各位想睇啊？係啦，因為咧，如果大家有睇過一啲而家嗰啲太空船啦，佢哋去到月球嘅時候，佢哋會喺未着陸之前，佢哋係攞住個攝影機一路影住嗰個月球上面嘅表面一路行咧。其實你係可以睇得到月球嘅表面唔係平嘅。即係佢係真係一路行咧，你見到係一個波咁樣喺你下邊咧，係會曲落去嘅。係原因係因為地球嘅月球嘅體積係細過地球好多，而且我哋飛到咁高咧，所以當太空船嘅距離望落去地球就係望落去月球就已經可以望到佢係曲嘅。呢啲係其實好多人都會知道嘅一啲叫做物理上嘅邏輯。係啦，咁所以同一道理。當地球係大過月球咁多嘅時候，佢哋其中一個拗嘅點咧就係話：嗱，你坐個飛機啊，你由飛機望落去啊，咪又係平嘅，地球都係平噶啦。呢個係其實第二個啦。係啦，個問題就係你個飛機未飛得夠高。係咯，你再飛高啲啊！你再飛高啲，當你個角度係已經可以去到一個睇到成個一個足夠嘅覆蓋面嘅時候咧，咁你就會見到嗱，我不妨可以講俾大家聽。
曾經有一段片，雖然都係喺 YouTube 度擺上去，但係佢並唔係一個教育性嘅片，佢完全呢就係當年呢因為當年呢俄羅斯佢哋去試飛一架米格戰鬥機，最新嘅米格戰鬥機嘅時候呢，佢哋要嘗試下呢架飛機係咪可以飛到去大氣層嘅邊緣，所以佢係由呢一架機喺基地度起飛開始，佢係有一個鏡頭擺咗個機身出邊，一路影住佢開始爬升，一路上一路上，飛過第一 part 嘅雲層，第二 part 嘅雲層，一路上一路上。佢去到咁上下嘅高度，佢啱啱喺個咪度講，我而家已經去到大氣層嘅邊緣啦。佢哋有一個特別嘅名稱，我而家唔記得啦。但係你可以見得到呢，原本佢一路成個天都係藍色嘅，上下都係藍色嘅一個鏡頭嗰度。但係佢去到某一個高度之後呢，你已經可以睇到喺嗰個鏡頭嘅上邊再繼續向出邊去嘅話呢，係已經變得黑色嘅。下邊呢就係藍色。而喺嗰一刻，如果你望翻落去喺個鏡頭，你望落去呢，就已經開始見到地球嗰個曲線出現咗啦。因為佢已經飛到差唔多，已經係外太空嘅邊，即係已經地球嘅邊緣，就見到地球嗰個平面線係亂，係個彎嘅。我都知道好多聽眾可能而家講緊話信地球係平嗰班都傻噶啦，但係你真係唔好話，有好多喺上面突然之間由唔信變做信嗰啲人呢，就係睇咗呢一個 YouTube 啦。你哋如果喜歡嘅，你可以上去睇，但係記住，即係所羅門王，我知你一定好好奇，記住啊，意志要堅定，唔好俾人講幾講呢，你突然之間拗晒頭啊，咦又好似係突然之間就開始對地球係圓嘅呢一樣嘢而抱咗懷疑嘅態度啦，咁你就要停一停啦，你要停一停啊！同埋我想講一個點呢，就係話你要記住呢個 YouTube 係為咗要打擊地球係相信地球係圓嘅人嘅信念，所以佢哋裏邊所用嘅內容同埋佢哋好多嘅一啲論點呢，都係一啲模棱兩可，而你又冇辦法以一個普通人係冇辦法可以有一個好solid 嘅 answer 去同佢駁斥翻嘅，係除非你係一個博士或者一個地理或者一個專業嘅一個學者，你先至可以即刻可以駁翻佢。但係我哋普通人嚟講嘅話，我哋如果冇經過訓練咧，係駁唔到嘅。嗱，呢一套咁多人睇，亦都令到好多地緣學說嘅人有些少懷疑或者係變節去咗地平學說嘅呢一條片呢，個名嘅 title 咧就係叫做200，即係200啦。200 proves Earth is not a spinning ball。有200個證據證明地球唔係一個轉緊嘅波，即係我諗我咁樣譯好啦。你哋上去睇呢一條片，但係記住慢慢嚟，佢講嗰啲嘢呢。係嗱，我頭先所講嘅嗰位科學家咧，出嚟講呢一件事嗰位科學家咧，佢個名咧係叫做 Landrum，Dr. Landrum 係呢一個嘅 Texas 德薩斯 Tech University 科技大學嘅其中一位教授。佢發現咗呢個情況，做完呢個研究報告之後咧，佢 call Google，佢問 Google 你可唔可以做一做 restrict 你哋自己嗰個 Google search，等嗰啲人唔會睇得到呢啲咁樣嘅片，可唔可以做一個 filter？ 但係 Google 到而家都未有回應，好難嘅，真係好難。filter 咗你有言論自由噶嘛？我做一條片出嚟，我話月球係方嘅，你理我啊？總之我做到出嚟，有人信我講月球係方嘅。你吹我唔脹，係咪先？係咪咁樣講啊？所以呢個就係美國嘅自由言論。冇錯啦，亦都呢一位 Dr. Landrum 佢叫呼籲其餘嘅科學家，你哋想唔想做翻一條片，或者做一啲學術性嘅片，係專係愛嚟打擊呢啲所謂叫做證明地球係平嘅 YouTube 片呢？咁嗰啲人哋係學者嚟噶嘛？邊得人同你玩呢啲咁嘅嘢？即係有嘢我咪就係你聽就聽，唔聽咪算咯。即係你繼續愚昧，你咪繼續愚昧咯。我照教我嘅書，但係咧據講喺我哋加拿大咧係有一批嘅地平學會嘅人，原來佢哋係先生嚟嘅，佢哋係教學，從事教學工作。佢哋曾經有人做過一個秘密嘅訪問啦，佢哋唔可以開名，因為如果佢哋俾教育局知道佢哋係呢一啲組織嘅
嘅信仰者咧，可能係唔會俾佢再教書，因為你點樣教細路啫？嚇，原來我信地球係平，但我要教啲細路係圓嘅，點教咧 ？Right？ 咁所以呢一樣嘢咧，嗱，大家要小心啲。好奇嘅你可以睇完之後有咩感想咧？你可以喺星光奇談個 group 嗰度話俾我哋聽嘅。咁啊嗱，最後咧喺我哋臨走之前咧，就要同大家講下啦。就如果你哋有啲乜嘢報料嘅熱線啦，我哋有個報料熱線啦，你可以電郵去呢一個ghost889@am1430.com 啦。咁如果你哋係想揾 Michelle 嘅，我哋啱啱之前嘅嗰2個禮拜咧，我哋催眠大師啦，仲有佢係呢個數字學啦。聽講咧，阿 Michelle 話收到好多聽眾嘅查詢。嗱，記住各位，凡事都係以一個我哋叫做求知嘅心態。唔好太過沉迷，即係如果有好多嘢，我哋都係話啦，要自己識得幾時要有自己有個底線。希望各位真係唔好沉迷。有啲人可能真係做到成日走去揾阿 Michelle 催眠，下你乜嘢都係計數字，就變咗冇咗自己嗰個人生自主權。係啊，咁啊，所以希望大家小心啲啦，搏下自己自行抉擇。咁今日嘅節目時間差唔多啦，咁我哋下個星期再見啦，拜拜。